你好啊，我係 Barry。今集開始咧就會講一個自彈自唱嘅技巧。好多人咧淨係中意唱歌嘅啫，咁咧亦都有啲人咧淨係彈吉他。咁如果你想自己彈自己唱嘅話，咁有幾乜嘢嘅技巧我哋需要可以學可以注意嘅咧？咁咧呢個咧就係我而家開始會講嘅一個課題啦。喺自彈自唱裏面咧，其實我哋要兼顧好多嘢嘅，咁所以咧去練習嗰陣時候咧，就要將唔同嘅課題咧分類咁樣咧，慢慢去學嘅。咁我諗喺學嘅過程裏面咧，最緊要咧就係你要感到有樂趣啦嚇。咁如果你覺得嗰樣嘢唔好玩嘅話咧，其實咧好難有動力去學嘅。咁首先我會提議大家嘅話咧，就係如果你想學自彈自唱嘅話咧，你一定要揀一啲你好中意嘅歌，你好想學嘅嚇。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嚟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要知道咧，音樂嘅知識咧好多時候都係共通嘅。咁喺彈奏個技巧裏面咧，其實如果我哋深入啲了解佢哋背後嗰個樂理啊，或者佢哋嘅功能嘅話咧，其實我哋學識咗某啲嘅技巧之後咧，我哋可以咧將佢轉化擺喺其他歌上面。咁所以咧呢個累積嘅知識咧，對於你將來如果你話我想自己去編一首歌去彈嘅時候咧，你可以有自己嗰種創造能力啊！咁呢個創造能力咧係好緊要嘅。咁亦都令到我哋咧唔需要話下下咧就要跟死一份坊間人哋教嘅譜去彈。咁其實彈一隻歌咧有好多種方法都得嘅。咁如果你有嗰個創造能力嘅話咧，你就會覺得成件事咧就好玩好多。咁因為咧自彈自唱咧，我亦都會希望咧講得深入啲啦，講緊即係每一個彈奏背後咧個諗法係乜嘢嘢啦嚇。咁咧所以咧就會未必可以咧喺一集裏面咧去完全講晒一首歌嘅。早前咧我無意中咧就喺 YouTube 裏面咧聽翻一首舊歌，就係林憶蓮嘅《早晨》啊。咁如果你記得呢首歌嘅話咧，其實咧呢個旋律咧係嚟自 Santana 嘅嚇。Santana 咧有首歌叫《Love Is You》啊。咁你可以咧上網咧去聽翻呢首歌嗱。當我哋去揀一首自彈自唱嘅歌嗰陣時候咧，第一樣嘢我哋需要諗嘅咧就係我哋唱邊一個 key 啊，即係話咧嗰個調嘅選擇咧係好重要嘅。咁當然啦，呢首歌係女仔唱啦，原本嘅歌曲咧係一隻純音樂嘅演奏嚟嘅。咁如果你聽 Santana 嘅版本咧，原裝咧佢係 C 調嘅嚇。咁林憶蓮唱嗰個版本咧就係 D 調，因為佢係女聲啊嘛。咁但係如果我係一個男聲去唱嘅話，咁我會揀咩 key 咧？我諗每個人咧嗰個選擇咧都會唔同嘅。咁你要諗下你個音域咧去到邊度啦。咁有一個好簡易嘅方法咧，我成日都會用咧，就係揀自己嘅 key 咧，就係你喺嗰隻歌裏面咧，你去揾最高唱嗰粒音同埋最低唱嗰粒音係乜嘢嘢啊？咁你就會睇到咧呢隻歌個旋律嘅範圍咧係由最低去到最高咧係邊一個範圍裏面啊？咁然之後咧你就要自己試下咧嗰兩個低音同高音啦，你唱唔唱得到啦？唱到之餘咧，亦都要咧去感受下咧隻歌咧你唱得舒唔舒服嘅喎。當然咧，我哋唱高音咧，我哋就會覺得咧嗰個聲線咧明亮一啲啦。咁但係有時有啲歌嘅感情咧係用一個比較relax， 即係放鬆啲低音嘅調子去唱咧，可能會更加有味道嘅。咁所以咧，唔係淨係你嗰個音域達唔達到嘅問題，而係咧你覺得嗰個音域咧表達嗰個歌嘅情感咧係最適合你嘅聲線咧，呢個都係一個考慮嘅因素嚟嘅。咁當你去定咗個 key 之後咧，咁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知道啦，彈吉他咧即係啲 chord 啊、嗰啲 scale 啊，同埋嗰啲 fingering 啊，即係彈。如果我哋彈 solo 嘅，中間裏面啊夾雜啲 solo 啊，咁嗰個吉他嘅走位嗰個 fretboard 上面嘅走位咧就好關鍵。咁所以點解揀 key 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咁當然啦，你開始嗰時候你未必一定要定死一個 key，你可能試下。咁譬如話早晨呢隻歌啦，如果我唱嘅話咧，可能我會唱。假設咧，我唱 E 調啦，咁因為 E 調咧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比較鬆弛一啲、放鬆一啲嘅 key 嚟嘅。咁我覺得朝頭早咧，即係
嗰個氣氛咧，即係你瞓醒嗰陣時候嗰個狀態咧，個人係好 relax 嘅嚇。咁咧理論上就唔應該唱一個好激昂嘅 key 去表達你嘅歌，因為我覺得好似個氣氛唔係好夾咁啦。咁嗱，我哋咧如果我淨係睇前奏啦，前奏咧就好緊要嘅，即係如果你去自彈自唱或者你幫人伴奏都好咧，前奏係將一隻歌定調喺一個氣氛同埋一個框架裏面嚇。如果你個前奏安排得好好嘅話咧，唱嗰人咧會覺得好容易去進入隻歌度。對於聽眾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前設咧，令到佢哋覺得你 set 咗一個好靚嘅 mood 咧，令到大家都好期待咧去聽個歌手點樣唱。咁所以咧係好值得花心思咧去諗下咧點樣去處理個前奏嘅。咁而且好多歌都係嘅，前奏咧就已經包括咗旋律啦、和弦啦同埋節奏呢三個最重要嘅因素嚇。咁所以如果你處理到個前奏嘅話咧，其實你大部分嘅呢隻歌嘅格式咧，你已經係可以叫做掌握得到噶啦。嗱，我哋咧去睇早晨呢首歌嘅前奏啊，咁咧譬如我用翻 Santana 嗰個 key 先啦嚇，咁咧喺一個彈奏嘅 chord 咧，即係和弦裏面咧，其實我哋咧就要睇三個元素嘅。第一個元素咧就係嗰個頂音，即係嗰個我叫 voice leading 啊，高音最高音嗰粒音啊，因為咧通常咧聽眾咧會聽到嗰粒音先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 chord 咧中間嗰個 harmony 嘅組織啦，即係佢有幾個聲咁啦。譬如話我而家彈一個 chord 咁呢度有嚿嘢嘅，咁你聽到一陣聲，咁呢個聲係乜嘢嚟嘅咧啊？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個低音啦，個 bass 啊。咁如果我將 Santana 嗰個版本咧，你會聽到呢個聲㗎。第一個 chord 係呢個嚟嘅啊，咁咧佢彈乜嘢咧？我哋要知嘅喎，因為咧每一個 chord 咧喺嗰個 scale 裏面嘅位置咧都有一個功能喺裏面嘅。如果你明白嗰個功能嘅話咧，當你去做一啲多變化嘅彈奏嗰陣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個 chord 咧有啲乜嘢嘅潛質咧可以去運用啦。咁譬如話呢首歌咧，我哋聽到嘅效果咧就係重複。咁呢度發生咩事咧？原來咧個前奏咧就係呢個咧係一個 C major 9嚟嘅嚇。咁佢嗰個頂嗰粒音咧，咁呢個粒音咧就係嗰個9啦，即係嗰個 D note 啦。咁咧就會係咁嘅聲嘅。咁有個 bass 喺度啦，咁第二個 chord 係咩咧？就係一個D minor 7啦，你可以當佢係咁佢嗰個頂音咧，如果我要彈到嗰隻歌嘅感覺嘅話咧，我就要去翻嗰個 C note 嗰度啦。咁咧我可以咁撳咁即係話咧個效果咧大概係咁樣啦。重複咁呢個咧就係如果你能夠做到呢一個效果嘅話咧，你大概已經將一隻歌嘅基本嘅和弦啦同埋節奏感咧帶出嚟。對呢首歌有印象嘅聽眾咧，如果聽到你彈呢個 riff 嘅話咧，佢可能已經估到你係想彈早晨嘅咯喎，咁咧佢哋就會有個期望原來係呢首歌嚟嘅咁樣啊。咁第二個概念我哋要知嘅就係話原來咧唔同嘅人去唱呢首歌嗰陣時候咧，我哋可以用唔同嘅 key 啦。譬如話頭先我講啦 ，Santana 係彈 C 調嘅，因為係一隻純音樂嚟嘅。林憶蓮唱嗰陣時候咧，佢係唱 D 調嘅咁啱佢把聲啦。咁如果我哋識得用一個 transpose 嘅方法咧，就即係話其實第一個 chord 係一 chord major 9，第二個 chord 咧係2 chord 係一個 D minor 7嚟嘅咁如果我將呢樣嘢升一度嘅話咧，咁我就可以彈到林憶蓮要唱嗰個 key 啦。咁即係話嗰個 C major 9咧，我而家咧就彈 D major 9咁嗰個 D minor 7咧，我哋就可以彈 E minor 7啦。咁如果我知道嗰啲 chord 點撳嘅話咧，我就可以將成件事咧提升一度咧，就變咗咁啊。OK 咁
啊就係呢個概念啦。咁如果我話我咧就要唱E 調嘅，咁我點算啊？咁我又唯有咧係將成件事再升多一度咯嚇 ，C 去 D 去 E。咁即係話咧，我可以如果用嗰個撳 chord 嘅方法啦嚇，咁我哋咧就會嚟咗呢個位啦。OK 啊，好啦，咁咧呢度咧又可以講多少少深入嘅嘢啦。如果我要保持呢一個我哋叫 voice leading 啦，即係呢個聲啦。其實喺吉他裏面咧，我哋知道啦，唔同嘅把位咧，我可以彈同一個 chord 嘅。咁譬如話，我喺呢度咧，我想 keep 一個 E major 9嘅聲嘅話咧，我除咗彈呢個位之外咧，我可以彈呢個位嘅。因為呢個 voice leading 咧，嗰粒 F sharp 咧，仍然喺呢度都可以攞得到嘅。即係話咧，如果我唔彈呢個位嘅話，我想喺第二個 position 度咧攞翻同一個聲咧，我大概應該可以咁彈。唔同個效果，嗰個 tone color 有少少分別嘅。呢個咧就係喺彈吉他裏面咧，按住唔同嘅樂手自己嘅喜好啦，或者佢嗰個手法咧，佢可以有自己嘅選擇。咁我通常咧就唔會咁限死要點彈嘅嚇。咁呢個咧，我覺得係喺音樂裏面表現嘅一種自由度嚟嘅嚇。咁你可以比較下呢兩個聲啦，你睇下你中意邊一個啦。有咗頭先嗰個概念之後咧，如果我想再提升一步，再多少少難度，咁會點咧？就係可以加一啲吉他嘅 solo 咧，夾雜喺你嗰個 rhythm 嘅節奏嘅 playing， 即係彈奏裡面啦。咁啊，譬如話好出名嘅 John Mayer 啦，咁你會見到咧，佢一啲嘅自彈自唱木吉他嘅演奏咧，係夾雜住有吉他嘅 solo 啦，有和弦啦，有旋律啦，即係有一個 rhythm 嘅 playing 啦，加埋佢嘅歌聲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好玩、最有挑戰性嘅方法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想學呢一種概念嘅嘢咧，你要記住咧，就係好多種嘅彈奏技巧同埋音樂知識咧，係結合埋一齊去做一件事嘅。一開始嗰陣時候咧，唔好諗住咧，係可以一步到位咁咧，可以做得到呢樣嘢，而係咧將每一種嘅需要練習或者認識嘅知識同技巧咧，係分開去練啊！分開去練咧，用一個累積嘅方法咧，就慢慢去建立你嗰個能力。嗱，我試下咧將呢一個前奏咧去拆解出嚟啦。嗱，你如果去聽翻 Santana 嗰個彈奏咧，你會知道，因為 Santana 唔需要彈 rhythm 嘅，咁所以佢個樂隊咧就已經係俾咗一個成個和弦同埋節奏俾佢啦。咁但係佢開頭喺個前奏度咧，佢就會彈，即係佢喺一個 chord 嘅進程裏面咧。佢會加咗呢啲我哋叫做 fill in 嘅 solo 啦。咁喺度就首先我哋要知咧就話如果你想彈 solo 咧，你唔可以死背嗰啲位嘅。你要知道咧喺嗰個 key 裏面咧，其實佢係用緊一個乜嘢嘅旋律啊。咁譬如話頭先呢個位咧，我哋可以講，因為我而家彈緊呢個咧係 E 調啦。咁 E 調裏面咧，其實佢用緊一個 pentatonic 嘅scale mode 咯。咁譬如話喺 E 裏面咧，Pentatonic 咧就如果你用一個 cage system 啊，即係假設你知道我講乜嘅話，即係話我哋將嗰個指板咧分開唔同嘅區域去睇嗰陣時候咧，呢度咧有一個 cage system 或者叫 Pentatonic 嘅區域咧係咁。咁呢度有一個位啦，咁因為呢度咧有一個E chord 喺度嘅。咁我哋而家彈緊 E major 9啦，就喺呢度啦。
咁我哋咧就要明白咯，原來如果我揀呢個把位嚟彈嘅時候咧，如果我係要喺當中裡面去夾雜一啲旋律嘅彈奏咧，我隻手指咧就要某程度上咧要離開個 chord 啦。即係話呢啲位咧，你要知道咧，你可以喺呢個情況移動啦。咁所以咧，頭先我哋之前都講啦，要話如果我彈同一個聲，如果我彈呢個位咧，其實我手嘅移動嘅位咧就會複雜好多嘅。有呢個 chord， 但係如果我彈呢個位咧，我手嘅移動嗰個走位咧就會相對上細啲啦，咁會好方便嘅喎。咁第二個 chord 啦，係一個F sharp minor 7。咁你會發覺咧就係其實咧。如果我彈呢個位嘅話咧，我成隻手嘅位置咧都會喺第7格同第9格之間嘅。咁間唔中咧，我會去到11去到9之間啦嚇。咁我就可以喺呢度咧嘗試做嗰個練習啦。如果你要彈一啲旋律夾雜喺 chord 同埋節奏裏面嘅話咧，其實都幾麻煩嘅嚇。咁我會提呢個方法咧，就係你要盡量咧將嗰樣嘢咧能夠哼出嚟，即係話嗰個旋律同埋嗰個效果咧，要喺你個腦度咧有一個，你大概會有一個音樂嘅影像，你會知道即係你大概要 feel 到邊一個位咧，嗰個旋律咧係會出嚟嘅。咁呢一個意識咧係好緊要嘅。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你要放慢嗰樣嘢嚟練啊。咁你開頭咧千祈唔好追速度啊，要咧放到好慢，好似慢動作，逐步咁樣留意你個手嘅動作嘅移動個姿態係點樣啊。咁因為咧喺彈吉他裏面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咧，我哋叫做 muscle memory 啊，肌肉記憶啊。咁好多時候咧，其實好多高手咧彈到某一個境界嗰陣時候咧，佢哋係唔點樣經過個腦去諗嗰樣嘢嘅，而係一種潛意識啦，或者係一種好快嘅反射嘅反應咧，佢哋就已經彈咗嗰啲音出嚟㗎啦啊。咁但係要建立嗰個肌肉記憶啊 muscle memory 嘅話咧，你就要令到你隻手咧喺嗰個過程裡面咧，慢慢熟習嗰個移動嘅動作係點，即係好似你學跳舞咁啦嚇，咁你要慢慢去學個舞步啊，個 step 咧係點樣嘅。咁譬如話呢個 chord 喺呢度啦，喺呢度啦，咁你會知道咧係咁樣移動嘅嚇。咁如果我要加 solo 嗰啲movement 嘅話咧，咁我哋就咁你個手指嘅動作咧，你係要慢慢去吸收、去記住佢啊。咁你慢慢咧，你個手指會有一個記憶㗎啊，佢會快過你個腦去諗咧，就會話俾你知咧應該去邊個位嘅。咁所以咧開頭練嘅時候咧，你要放得好慢嚟練嘅嚇。你可以咧先定咗一個最基本、最簡單嘅一個 structure， 係一個結構先。當你玩熟咗呢個結構咧，你直頭可以咧當你嗰個 chord 同埋旋律嗰個結合咧係一個新嘅 riff 嚟嘅嚇。咁呢個咧係一個基本結構，而喺嗰個基本結構裏面咧，你甚至可以咧喺裏面咧做一啲叫做 improvisation 啦，即係話做一啲即興性嘅彈法啊。譬如咧，你唔好期望咧，可能1-2日你就會練得到呢個 groove 嘅。咁有啲呢啲基本技巧咧，有可能你同一個2個 bar 嘅彈奏咧，你可以練1個禮拜、2個禮拜都唔出奇喎。但係你要記住咧，呢個係累積嘅，即係你每日
都做呢樣嘢嘅話咧，你嘅手咧就會慢慢咧越做越自如啦，同埋佢會記得點樣彈。咁你嗰個音樂感咧就喺從中裏面咧去建立翻嚟㗎。喺練嘅過程裏面咧，你難免咧一定會彈錯嘢嘅。咁即係好似啲體操運動員咧，你去練習嗰陣時，你梗係會失手㗎嘛嚇，你唔一定做到個完美動作嘅。咁但係咧，心態就係錯咪由得佢錯咯，錯咪就翻轉頭下一轉再彈得好啲啦。咁千祈唔好覺得自己彈得唔好，或者覺得彈得錯咧，你就有一種好大嘅挫敗感啦。咁呢個咧就係正係即係一個練習嘅一個現實嘅真相嚟嘅，就係你要容許自己咧知道，哦，原來呢一個 note 可能係好，呢個 note 可能係唔好啊。咁你喺當中咧不停去重複嗰陣時候咧，就有一種不停去修正、不停去修改佢咧，令到佢滿意為止嘅一個鍛鍊啦嚇。咁彈得多咧，你先會知道哦，原來邊一種旋律、邊一個音嘅配搭，或者邊一個我叫 phrasing 啦，即係話每一個旋律係一個句子嚟㗎。咁咧個句子你點樣去結合一個好嘅音樂感啦、節奏感啦嚇。咁有時唔係一定要彈得多咧先為之好喎，即係好似造句咁啦嚇。咁你成個句子嘅長短啊、結構啊，咁好多種千變萬化嘅可能性㗎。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喺訓練裏面咧慢慢去建立翻嚟嘅一個樂趣嚟嘅。原是昨夜的清風滲於四周，仍是這樣牽的手貼於我手，在那張沙盡頭隨着遠方。